豪哥，今日又做啲咩啊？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肉絲炒麵。首先你個全蛋麵蛋麵幼蛋麵呢隻叫做呢度10兩到6個金筍條韭黃嗱，可以俾金菇芽菜呢啲硬芽嚟嘅咁樣講咁啊新鮮啲羊眼都係我哋鋪頭都係用呢隻羊眼咁樣。你可以咧中意俾北菇又得，中意俾金菇又得，咁樣講啦。屋企根本嚟講如果你想即係有時你現成嘅，咁咪俾金菇都得噶，唔需要一定係俾北菇咯。咁啊，我哋可以切咗佢切片先咁樣如果你不如咁講唔係好順手嘅，咁樣你慢慢切咯，咁樣慢慢切落去如果你順手嘅，咁樣就不如咁講咁咪一兜洗落去OK， 咁呢度夠噶啦。我想問你10兩麵係幾多人份量嘅呢度？幾多個人份量㗎？你通常嚟講兩至3個到咯，睇下你中唔中意食咯。如果你中意食嘅，你俾多少少咯，係咪先？一般嚟講2個人或者1個人分咗1個人都食晒㗎。咁勁？梗係啦，有冇？哇！我哋次咧，你有機會有機會我哋啲熟客咧，你問下我哋啲份量。我哋啲餐廳啲份量好大㗎，佢哋啲客咧成日都話食唔晒。嗱，咁樣切條咁樣但係如果你純熟咗咧，就咁樣切㗎啦即係如果你純熟咗把刀咁樣啦，咁樣啦。咁啊，首先嚟講，我哋熱咗佢先少少鹽，咁多到少少鹽俾多少少生抽係啦。輕微嘅胡椒粉，少少嘅花雕酒少少係啦，俾少少雞蛋都得，香啲。生粉一湯匙仔到，水又冇1兩度啦。上次我聽嗰啲人話留意話我哋唔整個咩噶嘛，即係打到個麵。係啊，豉油皇炒麵嗰次係啊，冇錯。好，咁我哋首先嚟講打咗啲炒麵先。炒麵啲溫度唔使太高，溫度唔好太過高。如果你一高嗰頭咧，你一陣間嗰啲炒麵咧好難煎噶啦，因為佢咧嗰啲水溫呢一高嗰頭咧，嗰啲漿麵嗰啲漿咧，即係佢出晒嚟咧就唔得噶啦，咁佢漿住嗰啲噶啦。首先，呢個水大概幾多度70零度咯。嗱，依家得噶啦。你認為呢個溫度水嘅溫度？即係夠熱啦，你就咁用個筷子撥開佢，一散就得噶啦。係啦，唔好俾散佢得。如果唔係咧，如果你驚咧有啲麵咧乾個頭咧，你就用呢啲咁樣咧，或者收機你自己屋企咧有啲袖咧又收機咁樣講，嗱咁樣輕輕你咁樣借佢呢個動作，咁樣撥開佢，咁樣即係借佢呢個，同佢大家互相配合咁樣，兜勻佢，係咪呢個差唔多咯？嗱，而家見唔見到佢鬆晒啦？係咪？好容易唔使落油噶啦，因為你即刻用咧唔使落油嘅。你打幾個麵落油嚟講咧，搞到咧呢啲成隻手都油辣辣。係啊，你明唔明意思啊？你撥開佢得噶啦，因為你唔係多啊嘛，係嘛？啱好，咁我跟住咧，我哋倒起佢嚟望啊！係嘛？你睇下啲麵幾乾爽，係嘛？我哋首先嚟講，依家煎個麵底先，煎個麵底先，燒紅咗隻鑊，最緊燒紅隻鑊，跟住你過一過啲油，過一過啲油，留翻少少油，留翻少少油，咁樣你可以咁樣咧，即係咁樣轉壓佢，咁啊轉壓佢，等嗰啲油咧勻勻啲，跟住咧你見到差唔多夠熱啦，你閂咗火先，將嗰啲麵全部擺晒落去。夠熱嘅情況係點啊？即係出煙。你感覺得到咧，佢啲熱啊嘛，跟住你閂咗火先，跟住擺落去，擺麵落去，係啦。哇！呢個好多喎都得㗎，開火。係啦，跟住咧，你將嗰啲麵咧攤開佢先，攤開佢。
啊。咁你呢個時候咧，你可以俾啲油落去啊。你俾啲油落去就好煎啲。嗱，最緊要咧，你間中轉下佢咁樣嗱，喂，到嚟嗱咁樣，嗱，我哋咁樣，即係話俾人聽間中咁樣轉下佢嗱，咁你咧亦都可以咁樣得閒咧望下佢，咁樣睇下佢煎成點樣嗱，佢依家未得噶嘛，係嘛？係啊，我哋再煎脆啲，嗱咁樣一樣啦，你間中篩下佢，全程大火，冇所謂，你要控制住。如果好似我哋控制得到咧，你大火少少咧，佢啲麵咧就快啲，快啲就唔會話點樣辣油，即係啲麵嗰啲含晒油咁樣噶。隻鑊咧溫度猛嗰頭咧，你咪生細啲咯。嗱咁樣轉下佢，金黃色嘅啦，睇你啦，都要煎好耐下，好似上次咁啊，係咪？你基本上你喺屋企嚟講咧，差唔多10分鐘到咯。係咪先？你如果你煎到唔湯唔水，就唔係叫煎麵啦。嗱，依家好似咁上下先，轉咗第二面，我咁樣，係，嗱咁樣，係，揾個袖呢，係咪？咁樣跟住咧，嗱咁樣嚇，呢個係咪好靚啊？咁啊金黃色係嘛？俾多少啲油落去，煎到第二面一樣啦，俾多少啲油落去咁樣煎，嗱一樣啦咁樣拋落去。你想佢快啲嘅，咪大啲火咯。好啊，大啲火咧唔係話唔好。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佢未必煎得透，即係未必煎得透啊！即係有啲人咧中意咧出邊脆，入邊都脆脆地。如果唔係咧，變咗咧出邊脆，入邊咧好似食橡筋咁樣，就唔好食嘅。你明唔明我意思啊？當我比如5個2分數打1分嚟講咧，出邊比如5個9分，入邊咧起碼都有8分。你啱好咧淋個芡上去嗰時咧，啱大家一索咧，一索啲汁咧，呢啲咪好食咯。脆得嚟腍腍地咁樣講，咁樣咁樣。嗱，比如講你呢啲煎唔到嘅，因為我哋又唔想話咁多油，係嘛？咁你咪呢啲咪質質地咯咁樣咯，啊！仲有一個方式就係話咧，你頭先話驚佢窿底嘛？嗱咁樣，嗱，我哋可以話咁嘅，喂，不斷去轉佢，係啊，嗱咁樣，你好似玩個煎蛋餅咁，一路轉，唔使理佢，咁樣轉。咁你一定又唔會黐底，明白啊？當然啦，你俾多少條油咧，咁樣轉咧仲快脆，咁樣一直咁樣，係嘛？係咪油太少反而會容易燶啊？當然啦，係咪啊？你油太多，你屋企油嘥咗佢嘛，慢慢煎咯。係啊，嗱，好似依家咁樣，係咪先？嗱，咁樣我哋轉一轉佢出嚟，嗱，你睇住話，咁樣轉，得咗。係嘛？一煎個第二面啦，嗱，你啲面咧夠晒脆啊嘛。係啊。最尾嗰時咧，一定咧開大啲火，將嗰啲油逼晒出嚟。嗱，喂，唔好理佢，你總之好似我咁嘅動作，一定唔會黐底噶啦。咁樣，咁啊，依家差唔多啦。嗱，喂，你感覺得到呢個脆晒啦，卜卜聲啊，係嘛？係啊。聽唔聽到啊？聽到。係嘛？嗱，差唔多啦。依家呢個時候倒起佢，停一停啲油。我哋呢個時候咧，擺埋啲豬肉落去，煎一煎佢，轉過嚟，兜下佢，再咪咁樣，即係我哋可以咁樣，用眼絲煎得咁上下，落埋呢啲，蘿蔔絲，係啦，金菇、芽菜，跟住咧你可以落少啲鹽落去，少少鹽、少少糖，炒佢先，係啦，炒得咁樣差唔多，可以倒嗰時咧落埋啲韭黃，好，可以啦，搞掂啦。我哋呢個咧先炒咗佢先，等佢飆飆水先，咁樣咯。係。好，
我哋依家落埋呢個湯大約咧12兩度咧，因為肉絲炒麵咧俾多少少湯就好啲嚇。如果你冇湯嘅，你中意落火腿質又好咩都好，冇所謂嘅嚇。好嚟呢個炒麵啊！如果你J啊，又可以咁樣嘅喎，攞把刀咁樣嗱，切成一份份啊！你中意咁樣嗱，咁啊企理啲啦。如果屋企請客，加少啲胡椒粉。咁冇都係照舊啦，用雞湯嗰啲咯。係咯，雞湯啊、水啊嗰啲。雞湯啲水啊，冇落火腿質都得。係咯。係嘛？跟住咧擺埋啲落去。你啱啱頭先落係麻油係咪啊？麻油胡椒粉。落少少。啊，落埋啲三文芡。埋芡之前咧，閂細啲火，慢慢落，咁樣。啊，閂細啲火，慢慢落。啊，你見到佢有少少漿糊咁就得㗎啦。啊。搞掂。未，仲可以結少少，一次過。啊，一劑過，嗱咁就差唔多啦。落埋呢啲先。啊，係咪？跟住兜勻佢。你認為咧唔夠嘅，可以加多少少都得，因為啲芽菜啲咧都會飆水啊嘛。咁你加多少少落去。嗱，你認為呢個色得唔得？如果唔得咧，可以加多少少頭抽落去。加多少少頭抽咧，冇咁白晒咧，好睇好多。嗱，有條件嘅你可以加啲豬油啊、雞油都得。咁樣少少，咁啊香好多啦。OK 啦。跟住我哋咁樣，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肉絲炒麵。